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進可攻退可守地向心儀嘅人表白呢？咁啊，通常好多時即係表白最怕一樣嘢就係對方唔接受就尷尬啦。咁有啲咩方法試探下對方有冇機會同你進一步發展呢？咁首先呢，第一步呢就最緊要就係要知道對方亦都有冇意思先。最簡單嘅方法呢就係睇下對方有冇做一啲嘢去花心思或者花時間去為你做嘅。咁呢個就首先知道對方有冇對你有意思啦。咁對你有意思嘅時候，咁你就可以落到去下一步嗰個嘅行動，就係喺一個合適嘅時間同佢表白啦。點為之一個合適嘅時間呢？就響聚會臨完結之前，大家準備離開嘅時候，有少少依依不捨。咁呢個時候呢，就係比較合適嘅時間向佢表達你嘅心思啦。同佢話我同你今日其實都有一個幾開心嘅一日，我都有少少心底入邊嘅說話想同你講咁樣。去到最重要嘅戲肉啦，究竟點樣表白先至為之係進可攻退可守呢？咁就係話俾佢聽，其實我對你都有啲心動嘅感覺喎。咁咧呢個時候呢，你就要望一望對方嘅表情啦，睇下佢俾啲咩反應你啦。係啦，如果佢個表情係 OK 嘅，咁啊梗係冇問題啦。咁啊，如果佢係 say no 嘅，咁你可以褪落一步就話係啦，即係我都唔知點解當其時有啲對你有個呢個咁嘅感覺嘅咁你咪可以褪翻落嚟啦。咁但係如果對方猶豫嘅時候，下一個嘅步驟就係問佢如果我嚟緊同你有一個正式嘅約會，有冇咁嘅可能俾我空間可以同你去彼此認識一下，或者彼此去發展一下呢？咁呢個係相對可以有個空間俾對方去決定，因為好怕一樣嘢就係我表達咗之後呢，對方唔肯嘅時候，我哋連朋友都冇得做。係啊。咁呢個呢，就係一個相對於穩陣嘅方法啦。